聯想式推理放大鏡。Hello， 歡迎嚟到骨村偵探事務所。今日你有啲咩疑難呢？絕對冇問題。任何案件同問題，我呢個名偵探骨村小夫都可以輕鬆眨下眼就解決俾你聽。喂，邊位啊？你可唔可以即刻嚟呀？有啲有趣嘅事嘅。難得我頭先瞓得咁舒服。你話有趣嘅事係咩啊？就係呢。係咁，按照約定，我就準確咁推理大雄做過嘅事出嚟啦。你邊有可能做得到啊？真係好期待啊！大雄，你頭先肯定係瞓緊晏覺咧。點解你會知㗎？而且喺嚟呢度嘅途中，肯定係喺手井醫院前面踩到水凼，仲要俾狗係咁追你呢。你睇到？犀利啊！點解你會知㗎？只要透露理由就知，好簡單。你哋睇下大雄嘅嘴邊呢，佢啲口水迹係打橫嘅，係咪？跟住佢隻襪仲有泥迹，呢一帶有呢種泥嘅地方，冇錯，就只有手井醫院前面嘅工地啦。原來係咁。大雄嚟嘅時候係喘緊氣嘅，佢會跑咧就只有返學就嚟遲到嘅時候，同俾可怕嘅嘢追緊嘅時候。天才啊！點解你可以做到咁樣嘅推理㗎？係才能嘅，我真係好想可以用呢個才能對社會作出貢獻。你哋如果有啲咩難題就嚟搵我傾下啦。偵探遊戲呢啲嘢，我都好想玩㗎！攞福爾摩斯裝備出嚟呀！嗰樣嘢一早就壞咗啦。咁未必可以代替嘅嘢喎。係咁嘅話，聯想式推理放大鏡。聯想式，聽落好似好難咁喎。錯啦，非常簡單嘅咋。舉個例你試下收埋呢個豆沙包啊！我會用呢個放大鏡推理，講出你收埋咗喺邊噶。如果太易揾到就冇意思，所以你收得難揾啲啦吓。好啦，要收埋喺點都揾唔到嘅地方先得。收好未呀？收好啦，你啦，你即管試下揾啦。我唔會揾嘅。我靠推理講佢喺邊。到底大雄收埋個豆沙包喺邊呢？豆沙包係圓形嘅，圓形係0分。邊度有啲咁亂嚟嘅推理㗎？你就靜靜地睇住啦。0分係大雄。我知道啦，個豆沙包喺大雄個肚裏面。好犀利呀！講中咗，你食咗有冇搞錯啊？你太過分啦！有呢樣嘢我就可以做名偵探啦。你自己做飽佢啦！爸爸，借件大褸俾我。咁就可以啦。大件事啦！你好，歡迎光臨。係啊，你要去邊啊？係個村偵探事務所。等陣啊，靜香，其實我都開始咗做偵探啊。你試下啊。但係好啦喎，你唔好搶客喎，請入去啦，靜香。我哋入去先慢慢講啦。我跌咗個銀包啊，要快啲
樣嘢係一定要建立喺正確嘅資訊上㗎。我要知你發生過嘅所有嘢。我今朝9點鐘到離開屋企，去咗隔離區嘅姨姨屋企，跟住一齊買嘢，跟住你坐巴士翻嚟嘅，個銀包係點㗎？大約咁大個，粉紅色嘅。我嘅方法簡單好多啊！靜香嘅銀包而家喺邊度呢？個銀包嘅物主係靜香。唔使你講都知啦。總之聽埋落去先啦。靜香平時中意沖涼，沖涼嘅英文係 bath。銀包跌咗喺巴士站，你睇下喺巴士站啊！哎呀，唔見咗人嘅。聽埋晒嗰啲廢話，簡直係浪費時間。算啦，我自己去幫佢揾翻。哎呀，冇嘅，冇理由會咁樣噶喎。而家就算沿路揾都冇意義噶啦。點解啊？因為靜香行過嘅路全部都係多人嘅地方，所以我推你個銀包俾人執咗啦。點會咁噶？冇問題嘅，根據各種資訊嚟判斷。呢個銀包係喺巴士站執到㗎。嗱，係咪呀？太好啦！係咪真係可以信得過呢個放大鏡噶？大雄，你知唔知啊？香港小夫憑推理揾到靜香個銀包嘅下落啊！佢好犀利啊！小夫好似福爾摩斯啊！咩話我都得啦，只要解決到案件，就一定會有口碑。衰仔，真係呀！諗住教訓下佢，又唔知匿埋咗去邊度啦。放心啦，一於交俾我名偵探大雄。吓？胖虎喺邊啊？胖虎係星星。乜嘢話？竟然夠膽話我係星星？我今次弊啦！你個大雄啊，我因住你咯！打攪晒啦！點解會咁唔順利都有噶？而家唯有叫哆啦 A 夢幫手啦，但係佢一定仲嬲緊啦。絕對唔可以原諒。不過我買咗豆沙包向你賠罪喎。唔會原諒你嘅。買咗2個豆沙包喎。原諒你。對唔住啊，攞走去用。咁你覺得個放大鏡好冇用啊？好唔甘心啊！小夫嘅偵探口碑好好喎。哦，咁犀利呀！睇下佢而家咩情況先。請你幫下我啦，係不可思議嘅密室盜竊案件啊！我哋詳細咁傾下啦。佢以為自己係真嘅偵探咁啊！冷靜。係呀，你一直有收集硬幣呀？呢個係被偷嘅金幣，係好難先到手嘅珍貴物品，但係就喺鎖住咗個房入面，好似霧咁消失咗。好似係好有趣嘅案件喎。小夫就好啦，遇到呢種事。我聽聞話你係個名偵探，所以咪揾你咯。咁好啦，我接呢單案啦。好，首先俾我睇下案發現場先。隨便啦，隨便啦。屋嘅周圍有冇可疑嘅腳印啊？冇跡象顯示有人喺外面入過嚟。原來係咁，所有窗亦都閂埋同鎖住咗。呢度門後邊就係我嘅睡房嚟啦。係咁，尋晚有冇發生啲乜嘢奇怪嘅事呀？
講起上嚟半夜嗰陣，好似有人嗌交好大聲，所以我醒咗。之後我曾經睇過呢間房，但係冇乜嘢唔妥，我以為只係發夢，於是又再瞓翻。如果聽到有人嗌交，即係犯人至少有2個人啦。講得冇錯，我都係咁樣諗啊！但係到咗今朝，嗰個金幣就喺台面消失咗啦。我真係唔明點解喎，冇開任何窗，又冇經過睡房，咁點偷啊？犯人係唔係怪物啊？偵探先生，你嘅推理係點啊？